好多卡又叫我拍多啲片咁，因為拍片剪片 before after 呢啲做得太多啦，亦都其實都要時間嘅。咁拍一段每一日我都會做嘅嘢啦，咁當即係傾下偈吹下水。咁我就一條片過就唔剪啦，因為剪片實在要花費好長嘅時間啦。咁當傾下偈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呢度有一堆尋晚完成好，今日要睇睇嗰個修復程度去到邊嘅，有幾張卡啦。咁今日亦都需要交還翻俾卡主啦。呢度大部分都已經處理好啦。OK 啊，呢個卡又好好笑㗎。同我講啱啱入坑嘅，就俾啲同事導佢入坑。咁我買啲卡翻嚟咧，甩色嘅。我同佢講：喂，唔好再買啊！呢啲甩色咧，嗰個面漆嗰個顏色咧甩咗冇得搞㗎。咁啲人成日都話坊間有保色，我唔相信有咁高嘅技術暫時會出現咯。你諗下，要將顏色填翻落去啲白色嘅位，而唔俾人發現，即係你攞去鑑證公司佢唔知嘅，係絕對冇可能咯。咁暫時我相信所謂嘅保色係唔存在嘅，就算有都可以從肉眼容易睇得到咯嚇。如果有呢個技術嘅話，我希望大家話俾我知嚇，我都想去學一學嚇。OK，唔好再攣埋卡啦！而家啲 Pokemon 閒閒地1000幾百一張啊，買到破產都似啊！呢幾張咧都效果好好啊！尋日就有出過片嘅，就係話呢個位有個窿嗰張嚇，用加濕處理3次循環之後咧效果非常之好嚇，嗰個窿都接近已經係冇咗啦，睇唔到。好好啊，效果呢張。呢個卡主係一個學生嚟嘅，幾好笑啊！覺得同佢傾偈啊，唔好亂買卡啦，記得。呢張就實在太多問題啦。同佢傾過偈之後咧，我就話：喂，冇嘥錢啦，又披邊，又白邊，又壓位，又花，即係好多問題嘅存在啦。需要修復嘅時間長之餘，亦都比較貴啊！唔好嘥呢啲錢，即係擺喺一張卡上面啦。好，今日呢啲部分就約交收咧。嗱，呢幾張啦，呢張咧就大家都見過啦，大山啦，三神鳥啦。PSA 9嘅未爆效之前係 PSA 9分嚟嘅。咁卡主咧想再執一執，再去多一次睇下可唔可以攞到10分。做完清潔之後就會俾翻卡主啊。呢一張算係一張好靚嘅卡嚟嘅，咁只不過係大細邊咯，有少少。OK，咁呢啲就天然缺陷就冇得搞㗎，即係啲人話喂，有冇得搞啊？大細邊係冇可能咯，呢邊6，呢邊4咁上下啦。咁係啊，冇辦法處理到嘅呢啲天然缺陷。你點樣會可以將呢邊 cut 細佢咧？你磨佢啊？定係將呢邊嘅卡紙變多？冇可能㗎嘛。咁所以大細邊冇得搞嘅。呢張處理個邊位啦、披口啦，而家就平整翻晒啦。呢啲都係今晚俾翻卡主啦。仲有呢一沓呢個卡主咧就好中意呢張卡，咁想攞去 BGS。咁 BGS 而家有新嘅 label 啊，亦都可以從佢個 barcode 直接從電話嗰個相機一撳落去咧，就可以睇得到呢張卡嗰個 data。最新嘅 label 係比較靚啲，但係佢啲英文字就比較窄啦。即係嗰個介紹呢張卡嘅英文字啊、年份啊，嗰個 BGS 嘅 label 嘅英文字就窄咗啦。但係佢背脊個 barcode 就方便咗可以睇呢張卡嗰個內容咯。咁樣呢兩張都好靚啦，會去 BGS 啦。比較新嘅卡啦，御三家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 total 9張嘅。咁卡主就想一次過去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攞到9張嘅 PSA 10。
咁啊，如果有嘅就開心啦。咁啊，仲有其他啦，龍珠啦，龍珠都有唔少卡有揾我。龍珠我覺得係非常非常難處理嘅其中一種卡類，因為佢嗰個閃面啦同個閃底係兩層紙嚟嘅。呢張係一張比較膠嘅閃料啦後邊紙質完全係兩樣物料嚟㗎，比 Pokemon 更難處理得多。咁同埋龍珠亦都會有啲暗閃啊、閃中閃啊，比起一般嘅卡紙上面再多一層，非常難處理嘅龍珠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呢啲啱啱交俾我嘅卡啦呢啲要啲時間去處理啦。咁啊，呢3張嗱呢2張都值得講一講啦。呢張就係之前卡主。我唔知喺邊度買嘅，係 PSA 3分，咁啊背脊咧就呢度有個大折痕，咁啊早排我都有拍過片嘅，有鋪過出嚟嘅，咁你可以睇翻呢張卡嗰個效果咯，一條好大嘅折痕，咁啊處理完之後咧好好多啦已經，係啊，你可以睇翻我之前鋪出嚟嘅片啦即係修復嗰個結果非常好，咁仲有呢張啦。莉莉艾啦，莉莉艾嘅問題咧就係呢一個梅字嗰個位咧就有個壓印嘅呢度，咁啊處理完就平整翻晒啦，喺呢個中文字個梅字上面冇啦，已經好清楚啦，平整晒。咁好多唔同嘅卡啦，除咗龍珠啊 ，Pokemon 係佔最大部分啦。幽遊白書啊、男兒當入樽啊、One Piece 啊等等啦，咩卡都會處理咯。甚至乎連個卡包都未開嘅，就已經見到張卡已經有粒痕可以大概望得到有啲粒痕。咁呢啲又係即係好慘咯，即係喺個卡包。全新嘅都未打開出嚟，就已經見到佢有問題，呢啲又係屬於好可惜嘅。咁啊，可以講下每日朝頭早我都會做嘅嘢，就係前一晚將呢啲卡處理完之後咧，我就揾呢啲海綿，再用膠板夾佢。咁啊等待12個鐘頭啦，即係呢啲就唔可以心急嘅。喂，我夾佢4個鐘頭得唔得？唔得㗎，張卡咧會好濕潤，嗰個紙質會好柔軟㗎，水分未揮發咧唔好打開喎呢個好緊要啊，唔好亂嚟啊，係啊，12個鐘頭我覺得係最好咯你8個鐘頭唔係話唔得，可能你又要。開冷氣啊，但係個效果唔好嘅，等佢自然乾透係最好嘅。咁啊，睇睇呢張卡個結果係咩先？呢張係處理有個壓印位嘅，咁啊好多啦，我都已經差唔多消失咗，冇咗啦，嗰個壓印嗰位，係啊，咁每次睇卡得出嚟嘅結果都唔一樣嘅，可能好唔理想嘅，點解完全冇效果啊？或者我加濕完之後再揾膠板呢啲海綿夾完，因為又話會得㗎好難去一概而論㗎。卡紙嗰個厚度啦，譬如 One Piece 呢啲咧，卡紙係特別厚嘅，龍珠係2種閃面嘅。咁每一次，因為呢張卡佢嗰個歷史
唔一樣啊！佢可能擺放得耐啦，佢擺放嘅地方係潮濕啦，係乾啦，而處理完出嚟個效果係唔係每一張都一樣嘅嚇？你睇我片，哇！原來我就咁加濕，跟住夾完佢2-3日循環2-3次，咁佢咪會復原咯？唔係㗎，唔係咁樣㗎。咁所以好難一概而論嘅。好多人會 PM 我我呢個邊位可唔可以處理到啊？呢個夾印係咪可以復原到啊？如果復原咗，我攞去 grade 係咪會有幾多分啊？10分得唔得啊？每日都有 N 咁多個呢個 PM 同呢啲問題出現嘅OK 冇問題嘅，大家問我會答你哋嘅。咁但係可能要啲時間啦，因為 PM 其實真係幾多下嘅，咁所以好難每一張卡都答到俾你個結果係乜嘢咯，甚至乎我會直接答你呢啲卡，我係要經過處理之後先至知道個結果嘅，唔係100%。上一張卡係呢個情況，呢張卡又係出現呢個情況，唔一定嗰個結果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即係理解啦。甚至乎有啲卡我收咗翻嚟之後，好啦，處理完冇效果嘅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只能夠盡量做到最美化佢咯。譬如嗰啲白邊呢啲問題，佢已經係磨蝕晒嘅，咁冇可能再還原翻，我只能夠將佢嗰個邊位壓平，甚至乎美化佢咯。咁呢啲就又係處理唔到嘅。咁呢一張都算唔錯啦，嗰個壓痕就消失咗啦。咁繼續睇下其他嗰啲啦。咁咧每一次起身，我除咗即係睇呢啲卡之外咧，其實做一個動作都好緊要，要清理張台，因為張台污糟會有塵啊，你唔知咩情況頭髮啊，或者我之前一晚爆盒夾過嗰啲PSA 嗰啲卡殼啊，有啲碎片啊，會影響工作嘅，所以每一次做清潔或者要睇卡咧，我都會將呢一張台要清潔好。你唔知幾時會摸到啲唔乾淨嘅嘢、毛髮碎沙等等，咁所以要抹台，要洗手。如果你油淋淋一掂落張卡，又係即係唔係幾好啦，最好就洗手啦。我望一望呢張先，呢一張咧我記得呢個咧正面就好靚嘅呢張卡，背面咧就有2個壓印嘅，咁呢啲我唔拍修復前修復後啦，因為即係玩過剪片鋪片嘅人就知道啦。可能你剪1-2分鐘就比較快啦，但係如果你要剪3幾分鐘，可能要半個鐘頭或者以上，你又要加啲字落去啊，又要加啲音樂啊，所以拍片都係一件好辛苦嘅事。咁OK 啦，呢張算唔錯啦，係啊，嗰個壓印呢度仲有一個呢啲位咧就係唔夠理想咯。呢個位置啊，係好容易睇得到。咁要循環做㗎，唔係一次就會有效果㗎。如果2-3次都冇效果咧，你就要諗其他辦法啦。唔係淨係得一個方法嘅處理卡，咁所以諗方法啦，或者大家可以上網其實而家好多外國嘅片啊，都會有教人處理 Pokemon 卡啦。咁只不過我係用廣東話介紹俾大家，可能會容易明白啲咯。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出現喺市場上啦。我早2日睇過泰國有段片就係話，如果呢啲卡嘅邊位咧，有陣時咪多咗啲紙出嚟嘅，係咪？即係嗰個水口位唔靚啊。咁佢咧就有部好似Visa 卡嗰啲燙卡嗰啲機咁樣細個㗎，咁樣咧，咁佢就咁揸住咧就可以燙，咁令到呢啲邊位咧就收一收啲邊位嘅。自己自儲啊冇所謂，呢啲經過改良嘅卡咧，去評級公司係過唔到㗎。人哋係專業㗎嘛，人哋係攞放大鏡睇㗎嘛，唔係就咁攞住張卡咁望啊，絕對唔可能㗎嘛。咁所以呢啲工具咧可以玩下嘅，但係就
去評級公司就絕對過唔到啦嚇。咁呢張要再用後處理啦，我哋呢啲卡套咧就好緊要啦，入好張卡，跟住擺好佢，先到下一張。係即係修復咧，呢個係好漫長嘅，唔係一下子2日啊、3日啊就可以完成到一張卡嘅，可能做幾日嗰個效果都係唔好嘅，咁所以得出嚟每一次都唔一樣。呢張耿鬼，呢張嘅問題係喺邊位？其實卡嘅問題來來去去都係嗰幾樣嘅，披邊啦、白邊啦、壓痕啦、刮痕啦、夾印啦，或者大摺痕啦，即係其實來來去去數得出應該唔超過10樣嘅要處理嘅即係呢啲問題。咁但係佢喺唔同嘅部分，喺角落頭位、喺邊位、喺中間位、喺背脊前面後邊等等，嗰個處理嘅方法唔一樣㗎。因為我舉個例，如果壓印喺邊邊，你如果用水加濕嘅方法咧係可以，但係你千萬要小心咯。因為如果水喺呢一啲邊位加濕，即刻會膨脹，救都救唔切嘅。所以如果係喺中間壓印喺中間，你加濕再用膠板海綿去夾咧，嗱呢個就係正確方法。所以每一張卡我都唔能夠話到俾大家聽，係咪一定用呢個方法，或者只能有一個方法去處理咯？並唔係嘅，要視乎佢嘅原因咯，佢嘅問題咯，佢嗰個問題嘅位置喺邊度咯，咁樣咁呢張卡睇睇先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嗰個印冇咗啦，係啦，平整翻啊呢度。係啊，尋晚係呢度凹，即係咁樣，好似個手指甲刮咗一下落去咯，凹咗咯。咁而家好好啦，平翻晒。OK 啊，好靚啊呢張。咁唔係一次就可以話OK 啦，咁就放手啦，完啦。其實就唔係嘅，你要再重新檢查多次咯。咁最尾做清潔啦，再望一望有冇其他要處理嘅位置係即係遺忘咗、唔記得咗。可能呢度有個位有個夾印，你睇嘅時候睇唔到，咁即係漏咗咯。要再檢查多1-2次啦。咁聽聞 PSA 而家要攞去 grade 咧，就好似差唔多要半年啦。因為我諗佢個數量大得好誇張。咁而家漫畫啊，以前嗰啲遊戲機盒啊、雜誌啊等等，其實佢都即係有好多公司都可以 grade 咯。咁 PSA 就應該係Pokemon 即係最大嘅市場啦，大家因為容易比較有10分啊，係啊，你試下上 BGS 可能會比較難啲嘅，咁我就自己偏向 PSA 同 BGS， 咁 CGC 同 ARS 就可能會有其他嘅卡友會玩嘅，咁大家唔同市場啫，冇所謂嘅，即係玩卡，我成日都話玩卡冇所謂。咁咧睇睇先，呢張正面好靚嘅，咁啊同埋呢度有個釘位啦，都係爭啲啲，見到啦，係啊，呢啲要繼續處理嘅。咁自己收藏又好，或者攞去 grade 都好，清潔完就入袋，係啦，你自己好容易嘅咋，其實清潔揾嗰啲卸妝棉，呢啲我每日都會用嘅卸妝棉，咁
好簡單嘅咋清潔。咁當然你話有膠紙漬啊，有污糟嘢嗰啲，咁梗係要用其他方法啦。其實就咁樣輕輕喺個面度抹，可以將部分嘅手指毛抹走嘅。OK 啊，咁要習慣個動作咯，啊，輕輕撳住就得㗎啦。你大力撳張卡就會有壓印㗎啦，咁樣咯，由內至外推出去咯。係啊，呢啲卸妝棉好平㗎嘛，莎莎啊、卓越啊，即係呢啲地方20蚊啊，廿零蚊成大棟，咪輕輕抹一抹咯。咁你又唔好咁樣，你咁樣咪係啊，即係個手勢要習慣咯。咁你咪唔舒服啊，隻手咁樣咁樣咯，向外推出去。咁所以清潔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嚟嘅。你入卡套之前，你就抹一抹佢，先入個卡套，再入卡殼或者卡簿，甚至乎而家市場有好多啲好似個手提篋咁樣，係啊，嗰啲都有幫助嘅，因為佢裏邊有防潮作用啊，同埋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嘅啊。如果卡比較多嘅，可以而家考慮嗰個好似手提篋嗰啲盒仔咯啊。咁啊〜咁啊，呢啲容後要再處理啦，咁啊收埋好佢先。咁咧呢張咧就夠晒頑強啦，佢加濕盒之前有介紹過啦。咁呢張卡嘅問題係咩咧？喺邊咧？係呢個背脊，睇睇先啊。喺背脊呢個位，喺呢個位置。咁咧之前有個劃痕嘅，即係好似有個夾劃咗一下咁樣嘅。咁深又唔算深嘅，但係肉眼可以睇得到咯。咁試過用加濕處理，再用即係海綿膠板夾完之後咧，可以話係零效果，佢冇反應。咁另外一種方法就係我將佢加濕啦。咁加濕張卡就會變彎啦，係咪？張卡完全係彎晒。咁加濕咗之後咧，咁張卡變彎咧，佢個卡咧，卡紙有張力㗎嘛？你除非你撕開佢嘅啫，你係可以屈佢㗎嘛，係嘛？即係輕輕咁樣屈到啊嘛。咁即係話卡紙係有張力嘅，就加濕咗之後咧，令張卡咧又出現有弧度，嗰個壓印咧，嗰個壓嘅位咧，佢就擴張啦。擴張之後咧，個壓印就會慢慢擴散去其他嘅地方，即係利用個張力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會用燙印機壓翻平佢嘅。呢個都係一個其中嘅方法嚟嘅，但係加濕千萬要小心。係啊，你要時不時要留意張卡嗰個情況去到邊度，因為如果你一般嘅普通紙咧，你放落去咧，佢可能會索晒水啊。但係呢一張咧係一張嗰個物料面料咧係膠啦，少部分係嗰啲金屬啦，呢啲位啦，咁係可以承受到比較耐嘅加濕嘅。咁所以呢張卡嘅處理方法係可以用雪卡盒加濕，然之後用燙印機壓翻平佢。我估計效果會幾好嘅咁樣。咁暫時係講到咁多啦，係啊，咁唔剪片啦，好勞累啊，因為好多謝晒大家。